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今日當72又嚟做魚蛋啦，真係中意做魚丸啊！同大家分享下呢，就係呢個係豆腐魚啦，豆腐魚啦，嗱呢個我起咗肉嘅，起咗出嚟，等陣我容易刮。咁呢個係豆腐魚，豆腐魚又可以做魚丸，呢個就叫做罌哥梨鸚鵡魚，鸚鵡魚又可以做魚丸。咁我今日呢，我就係侵埋一齊，又可以做魚丸，西刀魚又可以侵。即係西刀魚啊、豆腐魚啊，同埋呢個罌哥梨啊，全部都可以侵嚟侵去都得嘅，一樣可以做得到魚丸嘅。通常都係用呢幾種魚做魚丸㗎啦，咁而家咧我就要湯啦，湯咗佢，跟住我就要起肉啦。咁而家我哋嚟起呢個豆腐魚先啦，刀咧磨利啲咯，刀磨利啲咯。OK， 你亦都可以起晒上嚟都得。起晒上嚟都得，每一條都係咁樣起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小心手啦。哇！呢啲魚真係好新鮮㗎，呢啲魚真係新鮮到痹啊！魚鱗就唔愛啦，見到魚鱗咧就攞咗去啦。我呢度地方細啊，比較麻煩啲啊。如果正式做咧，要大砧板。要闊嗰啲啊，我肉切得出嚟啊嘛，咁我就喺骨呢度，中間骨呢度勾準你，細細地放落去，一批佢嗱肉出嚟啦，係咪新啱啲咧？咁樣就一條魚啦，係咪快過刮咧？咁呢啲我哋咪刮出嚟咯，呢度如果刮細嚟咯，唔好刮到骨咯，睇個骨冇呢個唔愛啦，呢個都一樣咯。嗱出咗嚟咯，記得魚鱗啦，揀咗佢有好多魚鱗，人哋食到啃到喉嚨啊，呢度都係一樣。魚鱗揀咗佢，呢啲肉咁樣細力，用匙羹又好，用刀又好，細力咁樣刮，咁樣就唔要啦喺度。咁樣呢啲肉咧，你就攞嚟剁起啦。呢度就一條魚嘅魚肉咯，係咁樣咯。咁樣咧，我就情願做呢個豆腐魚啊、罌哥梨啊，我都唔做嗰個西刀魚啦。嗱，喺度有一條魚嘅魚肉。咁我有講兩個做法嘅咧，就咁啦。一個做法咧就係我係咁嘅情形，就攞嚟刮啦。記得中間呢度骨呢度啊，我哋就用細力噶啦，攞邊皮用力啦，咁嘅樣啊。呢邊又係入邊睇個骨先乜黐住呢度嘅。如果你骨刮咗出嚟，你就揀咗佢咯。哇，好韌啊！啲肉即係好新鮮咯，代表。如果唔新鮮咧，佢係腍腍嘅，好容易刮嘅。越新鮮咧，又越難刮。係咁咯。呢種一種刮法啦，即係取肉啦，叫做。以前咧，我都係用呢個方式噶啦。自從有試過劏大魚大條嘅魚咧，我就唔需要咁樣刮咯。OK， 咁啊刮晒㗎啦嚇。我唔會刮到好乾淨啊，你做生意咧就刮乾淨啲。咁我呢邊咧就係一條魚嘅魚肉，就咁㗎咋。呢個就艱難起啲啦，呢個我都唔刮輪啊，我直頭係咁樣啊。爛刮輪啊！因為我用呢個方式都做得到，我就唔刮輪啦。肚我都冇湯㗎啦，肚都冇湯㗎呢度一樣咯，就係咁咯。睇住手啊，慢慢割先，割入去先。割到魚鱗冇咗啦，你就割得到㗎啦。咁我就慳翻一個刮輪嘅工咯。OK，咁我咧就要洗咯，呢個都洗一洗佢。罌哥梨都係一樣，一樣咁樣刮嘅肉。咁樣如果罌哥梨咧，你嗰個魚咧都係咁樣刮咧，真係刮到你頭紅啊！刮到你頭紅好多工啊！肚嗰啲我哋唔愛你氣啦，呢度係咁意啫啦，係咁意刮啫啦嚇。
刮咗呢度唔要啦，呢度唔要啦嚇。OK，咁我就睇下呢啲輪咧，我哋攞走去。OK，而家我哋起肉啦。以前我唔識啊，我都係攞嚟刮㗎，呢啲肉啊全部我攞嚟刮㗎。而家就練精學懶啦，都係一樣啦。嗱，咁樣睇下刮呢度吉手喎，容易好多咯。咁樣就，如果你學識咗呢招咧，梗係用呢招㗎啦，容易好多。呢度都係骨，骨喺呢度。揸睇有骨冇骨，呢度都係一樣刮出嚟，好少肉，睇有骨冇。呢個少少唔要啦，冇相干啦嗬，用一用咯。到而家咧就如果用大條嘅魚做咧，其實好快咯，有骨冇？睇骨喺邊度？骨喺呢度。咁樣咯，係咪快啲咧？快過刮咯嗬。OK， 呢個就係咁樣啦，呢個就係一條魚啦。罌哥你一條，佢大條啲，所以咧就多啲肉，同埋大條啲，你睇佢大條啲，係咪？佢一條啊，差唔多當呢個2條噶啦。OK， 而家我繼續刮啦，而家刮晒嘅時候我哋打魚啦。OK， 我哋刮好咗啦，呢邊咧就係豆腐魚嚟噶啦，呢邊係豆腐魚。分一半，呢邊咧就係鸚鵡魚啦、罌哥脷啦、雀仔耳啦，好，即一半，咁我分2輪嚟打啦，咁我就擠水咯，有曲雪㗎嚇，有雪㗎，雪水嚟嘅。OK， 打到變咗粉咯，變咗粉就得㗎啦。哇，好香魚啊！呢啲新鮮嘅魚我係唔會腥，係香喎，唔會腥喎。呢度可以講係一半豆腐魚，一半西刀魚啦嚇。佢一陣喺度搞，一陣喺度轉嘅，所以唔得擠太多，擠太多佢唔識喐嘅，打到唔勻全嘅。可以擠啲水啊！可以擠啲水落去啦，擠2匙羹。OK， 好啦，閂機。好啦，打好咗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去叉魚啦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哋而家係叉魚啦嗬，豆腐魚侵鸚鵡魚耳，即係罌哥脷耳啊。咁我哋而家又一樣啦，糖鹽味精啦嗬。咁我哋亦都唔擠你呢度啦，我擠你呢度先啦，嗬。鹽大概，咁我係量嘅1羹，2羹滿喎，差唔多係3羹啦，嗬。搞一啲啦，你唔使驚嘅，佢浸開水呢度咧，嗰啲鹽味可以出晒嚟嘅。糖1羹，哎呀，放喺嚟呢度，放喺呢度就啱啦。2、3都係3羹啊，味精少少啦嚇 ，OK。呢度咧就放雪水，攪勻佢。OK， 咁我哋擠少少胡椒粉啦嚇。然後呢個鹽糖味精咧都喺晒呢度噶啦嘅味，咁我哋擠喺度啊。仲可以，仲可以，仲可以。嗱，記住啊，一味係唔好發翻轉頭啊，順呢邊咧就係呢邊啦嚇。仲可以啊！
哇，都擠咗一碗水喎，有嘛？有一碗水嘛？有喎。我哋試下，冇問題啊！啱咗，夠鹹咗，夠鹹夠甜。哇，靚啊！呢啲肉真係滑一滑啊！嗱，而家黐咗啦，黐咗一嚿啊，唔會散啊！好攰啊！好攰啊！所以你做咁大盤嘅，你話攰唔攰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又去準備水啦，擠啲熱水落去，擠一羹鹽落去。一羹多啲啦，咁我就攪勻佢咯，哦。OK， 放啲鹽落去咧，等陣佢就會浮咯，哦，做魚蛋嘅時候佢會浮上嚟咯。靚啊！豆腐魚深眼膏梨啊，開始出魚蛋㗎啦而家。雲石旁的天際，雲石旁的天際是我的家園。做魚餅啊！OK， 呢個我又做魚滑，放啲水落去。魚滑啊嘛，係，好啊。我隨便整啦，嗬，扁形就得㗎啦嗱，隨便整啦，扁形就得㗎啦。最後一粒，好收工。希望你哋食咗咧就會我愛你愛你發狂想發狂，我愛你愛你買 Sudora 買 Sudora 啦。OK， 而家等啦。呢個係西刀魚，全西刀喎，冚唪唥西刀魚喎。今日我買1 kg 喎，20溝。呢度咧就係罌哥梨侵豆腐魚呢度。今日我買呢度咧就買咗42蚊。靚啊！今日嘅做到應該係好靚啊 ，good 啊 ，very good 啊，呢排得啦。Hello， 好咗啦，豆腐魚侵罌哥梨嘅魚嗬，即係鸚鵡魚侵豆腐魚啊嗬。哎呀，靚個個啊，靚個個雙巴羅啊，啱呢度要隻梯肥婆啊，8粒、10粒，10粒一包，魚滑嚟嘅，呢個係魚餅咯 ，OK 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包埋個，大概有24、26、80、90。OK 呢度咧，如果係講賣咧，就可以賣120咯，計埋魚餅嗰啲咧，可以賣120蚊。本錢係42蚊啊，42蚊可以賣120幾啦嗬。如果批發咧，大概都係可以到80蚊咁樣啫。自己做生意咧係可以賺2倍啦，魚丸啦嗬，魚丸、魚滑、魚餅啦咁咯，工好多咯，好多工咯。咁呢個係罌哥梨侵豆腐魚啊！如果你唔侵淨罌哥梨都得，如果淨豆腐魚一樣係好食。你又食滑啲咧，你又做滑啲咯，多啲水；你又做脆啲咧，又擠少啲水，佢就硬啲脆啲咯，咁嘅樣咯。呢個係做到啱啱好啦，好靚啦。咁啊，多謝收睇，咁我就好食嘅就幫我 share 啊 ，OK， 幫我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，thank you。